唔可以揀。嗱，選擇恐懼症啊！你去到嗰生死關頭，你先知其實你自己會做出咩選擇。即係你好似起咗個竇啊，你成日要守住個竇，會理性去分析呢啲嘢先，但係會衝動消費。越深咗，講緊咩？連個心都逆埋咯。注重聽人生。而家我哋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啦，討論加總結。第一個討論點，人生嘅選擇，你相信係一個自由意志，或者係命運已經安排好咗？你係冇自由意志，即係你相信人定勝天，或者你相信冥冥中自有安排，你係無需介懷。我揀先啊！我係相信命運。其實唔係講我係相信道咯，即係我所了解嘅，我未必了解到最深啊。但係我所感覺到嘅就係冥冥中有安排。如果你可以揾到嗰個，你可以順嗰個道而行，即係講意思係講唔好去強求嗰樣嘢，你冇去話我一定要得到一啲嘢。嗰陣時啊，你覺得嗰樣嘢會嚟嘅。Law of attraction 啊 Law of attraction，我係相信 law of attraction 嘅。放手咯，你放手啲，你唔好捉緊緊，你捉緊緊你好難去行每一條路。你放手啲嘅話，反而你會睇到嗰條路。我覺得呢個感覺上好似道入邊唔係一句咩，好似藤片咁樣嘅，你乜都唔使做嘅，叫咩嘅？無為，無為，你諗住無為，即係橫掂都冥冥中有注定咗啦，你乜都唔使做咯，你有一種咁嘅感覺。所以我嘅理解就係，你都應該好好地做選擇，即係你做選擇陣時，你都係要思考，你想做啲咩，你可以做啲咩，你都要好好地思考。但係你唔應該太過執着，你一定要得到咩，做到咩，achieve到咩咯。不過我覺得就係一個痛苦嘅根源。對於選擇，我覺得人係需要你好好地選擇嘅。你雖然你好好地選擇，你都未必選擇得到一個啱嘅嘢，但係你就係要咁樣咯。你就係不停咁樣好好地選擇，然後就係好好地生活。你相信選擇咗，你仲有另一個選擇。如果你停止唔選擇，或者你一直埋怨你之前嘅選擇，咁你就停咗喺嗰個原地踏步，咁樣你就過唔到一種你想要嘅嘢。其實就算所謂無為啊，佢好似話好似水咁樣，唔係一直向頭咯，所以你係順住嗰個水流。你就係要坐船睇嗰個水流帶到你邊度。係浮啊！係，你可以睇下你要上岸定唔可以上岸，定係要繼續浮。即係要浮出個春天出去。衝你出大海啊！第二個就係價值觀與人生選擇。咁你覺得人生選擇係咪都係最受影響嘅就係價值觀咧？或者所謂嘅性格決定命運？性格同價值觀一唔一樣？你性格係你嘅 base，你開始先嘅價值觀咧，你係 base on呢樣嘢，跟住你周圍發生緊嘅嘢，你長大發生嘅嘢，慢慢累積成為你嘅價值觀，所以係呢個 base 先係我 top base。所以你嘅性格整得出一啲價值觀出嚟。你嘅性格同埋你嘅經歷，因為同樣嘅經歷，你擺喺唔同嘅性格嘅人身上，佢會領悟到唔同嘅嘢，佢會做出唔同嘅選擇。咁你覺得價值觀同埋人生選擇有咩關係？係好有關係，即係你嘅價值觀就係影響緊你嘅選擇，跟住你嘅選擇都會繼續咁影響緊你嘅價值觀。let's say 自由係你嘅價值觀啦，佢影響到你想做自由工作者啊。另外一樣，佢影響到我就係，因為我想往嗰個自由嘅話，我就會選擇離職啊。我都係選擇做自由工作者，我都唔知係俾自由影響定俾呢個影響。即係嚮往一個簡單嘅生活啦，唔係一個紛爭嘅生活。我諗起就係我中學嗰陣時唔想嗰隻人哋會成日同我比分數啊，比排第幾啊，我就離開嗰個環境。呢個就係我嘅價值觀咯，就係我唔想去同人爭，唔知係我性格啦，定都係我嘅價值觀，都係連相扣嘅一樣嘢。或者我唔想響嗰個 corporate environment 嗰度嗰種紛爭，我都會離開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嘅選擇，我人生觀係好有關聯。咁你咧？你覺得咩重要？咁你就會追求嗰樣嘢。
即係話好似我點解唔做生意，唔中意傳統嘅生意？除咗我性格唔啱之外，其實我好驚嗰個俾個生意綁死嘅。即係你好似起咗個竇啊，你成日要守住個竇啊，你唔守住個竇，個竇就殘。所以我中意自由啊，即係話你係其實冇竇嘅，你中意喺度喺嗰度就得。哦，係咯，因為啊，我有另外一個朋友咧同我分享過，佢講佢就好中意有個竇嘅啊，所以佢要 set up business 嘅話咧，佢一定要有一個 physical 嘅一樣嘢喺嗰度嘅，咖啡又好啦，或者佢有一個 business 一個 education center，總之佢有一個 physical 嘅 business，佢唔中意 virtual 嘅 business，呢個就係佢嘅價值觀啦。所以佢咧就會投資地產，而唔係投資啲股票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就係投資 virtual 嘅。因為我哋要自由啊，我真係最自由啊。跟住玩一個 game 啦。啊我問你嘢啊，你答啊。呢個就係你揀其一啦，this or that。山或者海，山城市或者鄉村，鄉村每年可以去一次你夢想嘅旅遊地，或者每個月去一個 random place。可能夢想嘅旅遊地。你嚟一次啊！你會想要一個出個口咧，瞬間移動或者隱形？瞬間移動啊？兩個都係啲 reflect 緊你嘅價值觀。係咩？你想每日食同一樣你最中意嘅嘢，定係每日都挑戰一啲你未食過嘅奇怪嘅食物？奇怪啊！我淨係想食唔一樣嘅嘢啫，我唔要奇怪。奇怪。奇怪啊！每日食一樣嘢，幾好食都會唔好食噶。你想回到過去定係預知未來？因為預知未來啦，回去過去做咩喎？你回到過去，你就已經知道你未來呢隻股可以升啊！咁我預知未來我夠知啦，真係。俾你揀，有理想但係冇能力，定係有能力但係冇夢想？哇！呢個真係真估咯，我兩樣都唔要。人生有時就係會響呢一種嘅交叉住，有理想，冇能力，有能力，有理想冇能力，或者有能力冇夢想，點學？唔可以揀，嗱，選擇恐懼症啊，兩樣都唔愛啊！兩樣都衰噶。即係你有能力嘅話，咁你又生活覺得乜都有咯，你賺到錢，可以買車買樓咁樣。如果你有夢想冇能力，齋諗住有夢想，成日發明星夢咯，又做唔到明星，又揾唔到錢咯，好慘。咁啊，我認輸啦，我寧願生活過得好啲啊。真係覺得有啲即係邊隻？有能力冇理想。哦，冇理想唔緊要嘅，日日喺度按摩揼骨，山珍海味，得閒去下旅遊，知去邊度都唔緊要嘅。一副空殼咁樣行屍走肉，但係你好有能力嘅。能力都係一種滿足感嚟嘅。有啲人覺得你要中意一樣嘢，然後你先去做嗰樣嘢。有啲人覺得咧，你會中意嗰樣嘢，就因為你有能力做到嗰樣嘢，所以你有成就感，所以你至會去中意做嘅。所以我可以用能力創造滿足感。仲有咧？咁啊，你問題問你做咩㗎？冇啊，呢個小小嘅 game 嚟嘅，冇咩意思㗎。冇意思啫。呢個就係反映你嘅價值觀。哦，攤頭你自己係一個咩人？係咯，有時啊，我哋你話選擇啊，有好多時候其實呢個係一個普通嘅選擇題啫，佢唔係講一種生死之間嘅選擇。你要你自己一個人生存，跟住千千萬萬人為你而死啊，定係你要犧牲你自己救1000個人呢種？或者講你係個船長啊，跟住你要救晒成個船嘅人，你先走，你係最後一個走啊？定係你見到時機啱你就走開咗先？啲嘢係咪係一個生死關頭？你要去到嗰個生死關頭，你先知其實你自己會做出咩選擇？呢個就係一嚟係你嘅價值觀，二嚟係就算你價值觀都好啊，你到開嗰個時候，你會做出咩選擇？其實你而家都唔會知嘅。知啊，你已經未受過考驗。係咯。當你做考驗嗰時你就知，你頭先嗰條最後一條咧就有少少考驗啫，真係好輕微啫。諗住係 IQ 題添。唔係啊，好似講你愛揀山的揀海呢個就係一個你嘅 preference 啊，或者你愛揀城市定鄉村，你嘅價值觀咯，你 value 城市嘅方便多啲，定係你 value鄉村嘅寧靜多啲？第三題，理性與感性之間嘅抉擇。
即係你 make a decision 咧，你會用理性啊，定係你會用感性？我覺得我會理性先啊。理性先嘅意思即係，好似我買一樣嘢，都會諗好多，啤跌會啫，會考慮買咗一樣嘢，我會唔會有用到啦？我會用佢幾耐啦？佢值唔值呢個價錢啦？之類之類咯，要理性去分析呢啲嘢先，但係會衝動消費。理性分析咗點解會衝動消費嘅？有時都唔會嘅。其實啊，應該嚟講啊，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去行街買嘢嘅話，我好少會衝動消費。當身邊有條友可能我買啊買啊，呢個平啊買啊買，你就去買。啲朋友啊喺身邊啊，唔知啊講呢個啱你㗎，呢個電話，哇！嗰陣時你可能衝動消費，或者一啲 sales 啊喺隔離嗰度同你講啲嘢，出邊呢陣時咧，咁就可能會有衝動消費啊。你講中咗實登 keyword 嗰個字咧，就會有衝動消費啊。如果唔係咧，通常我自己一個人嗰陣時咧，會理性啲嘅，因為你通常諗耐咗啊，你就忘記咗㗎啦。哦，仲有一樣嘢係感性行圖咧，就係對住美食咯。點樣感性行圖啊？對住即係講你對住嗰樣嘢，你覺得哎呀死啦！我今日已經食咗好多甜品咗。哦，再食多真係甜。你諗住呢個嘢好想食啊，或者你就算你好飽咗，但係見到嗰樣嘢你係你中意食嘅嘢啊，你又會覺得不如食多一啖咯。不過唔係理性嘅問題，即係話飽係一個因素啫，你飽咗唔可以繼續食嘢啦。但係你又有見到有新嘢試喎，或者新嘢你想食喎，即係飽係一個因素，你想試新嘢或者你想食一樣嘢又係另外一個因素。咁即係講你最後你選擇係 ignore 咗你嘅身體俾你嘅食咯，但係你會滿足你嘅心入邊嘅慾望。知啦，對我嚟講兩個都係食咯。係啊，咁你對你嚟講感性同理性你係邊一樣啊？我講過咗啦，理性分析靠直覺選擇。咁不如唔好分析啊！分析要嘅，因為嗰個分析會畫一個 story，然後俾你理性。你先有嗰個個你知係感覺，如果唔係你都唔知感覺啲咩，你都唔知 feel 咩。頭先講嘅後悔，咁你對後悔呢樣嘢點睇啊？我覺得後悔係人生一定要有面對嘅嘢嚟，你冇可能每個選擇都啱嘅，冇可能嘅，我覺得係冇可能。跟住你每個選擇嘅背後都會有佢嘅代價，咁咪睇你點樣睇嗰個代價，或者你願唔願意去承受嗰個代價。當你覺得你有能力去承受嗰陣時咧，咁你就唔好再去後悔咯。唔好再去望後邊咯，你要相信你做咗個選擇係會令你以後嘅路會更加好。我覺得每個選擇都係必須要，就算係錯嘅選擇，因為你選擇咗經過之後，咁你自然會成長又好，明白咗一啲嘢又好，或者學咗一啲嘢，或者令到一啲嘢將來對你有用嘅。就好似我覺得 What doesn't kill you make you stronger 咯。總之你唔好瓜咗就得啦。焦慮啊，選擇嘅焦慮又點睇啊？我覺得要 control 咯，即係要自己要了解，跟住要 control 呢個選擇嗰個焦慮。因為就算我選擇恐懼症都好啊，我講我唔會好嚴重嘅嗰種嚟嘅。我係未揀之前我會有焦慮，未揀之前我會諗好多。我其實唔係焦慮，我會諗好多啫。諗完一大堆嘢之後，咪到最後揀咯。揀咗之後咧就唔好再諗喎。但係有啲人唔係喎，有啲人咧揀之前又諗，揀咗之後盡諗。揀開之後咪要食咗埋得㗎，揀咗又行呢條，跟住又再揀啊，又再轉啊，跟住又再轉翻去喎，轉嚟轉去，轉嚟轉去啊！呢種人，如果你轉嚟轉去嘢，轉你自己嘅嘢好啊。但係如果你嘅 decision 咧係會影響到一 team 人啊、一班人嘅話咧，哇，咁就你令到你身邊人好痛苦啊！係咯，因為曾經你話 corporate 入邊梗係有啲咁嘅 leader 嘅，呢個所謂嘅 leader 舉棋不定嘅 leader，舉棋不定，佢定嘅，佢好定嘅，佢講我哋大家行一條路，大家同佢衝嗰陣時講，我哋轉啦，哇！成班人話你想點啊？你明明啱啱先講你要死行呢條路，大家勸咗你之後，你死都要行條路，之後咪你講我哋轉咯，轉咗之後大家跟你轉咗，呢又再擺喎，呢又再擺喎，跟住你俾好多藉口自己要佢點樣擺啊？呢種咧就最慘噶啦，呢種可能佢係第一佢唔識做決定，或者佢焦慮咯，佢又覺得其實呢個好啲，或者自己好啲，呢種人如果佢係做 leader 咧，就大家整定。咁你咧？咁你選擇有冇焦慮咧？有啊，我以前係比較 negative thinking嘅，即係我會諗好多衰嘢，驚死！唔係驚死，即係話覺得使衰咗會發生嘅事，有啲人成功咗會發生嘅事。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好似要同我講啊，以風險共存咯。When you are used to risk taking 嘅時候，咁你就
即係就算係 negative 嘅嘢，你都可以接受咯。風險係必然嘅，都 not so negative thinking 嘅。哇，其實都會嘅，都要諗多啲 negative 嘅嘢，係我性格嘅。一樣嘢做有乜可能會衰，一定要諗。點樣 override negative thinking 啊？因為你有啲嘢你會特別想做咯。有嗰個憧憬嘅，有一個幻想就係個夢想。出多啲，我識啲啊，幾人。其實我好羨慕啲耍家子嚟咁樣嘅人嘅，我覺得嗰啲人啊，一出世啊就好似中咗六合彩咁咯，就係一個好幸福、好開心嘅人。哦，一時咧，之前咧，你會覺得，呢種人咧冇大志咁樣，淨係冇鬼死用啊！傻傻冇用，人哋話乜有啊，咁樣佢冇咩功能喎。冇乜貢獻。即係我發覺呢啲人係最開心嘅咯。如果你覺得開心最重要嘅話，呢啲人就係人生中咗六合彩啊！出嚟就開心到爆，咩事都動搖唔到佢嘅。你呢度諗爆個頭，擔心都遊戲話，有咩食飯啊！唔知幾開心人哋，你啲傻仔啊咁啊，諗埋一啲有嘅冇嘅，擔心呢樣擔心嗰樣都唔知擔心啲咩。可能就係睇如果你定義嘅成功咧，就係有幾有錢咧。咁可能呢種人咧就唔係成功啦，未必會最成功。但係如果你嘅定義係你人生幾成功係你幾開心嘅話，咁佢又真係會成功嘅。你嘅性格已經決定咗你開心爆。就係嘅人生係滿分，係變得成滿分嘅，但係未必最有錢。成長啦，咁你覺得呢個做選擇對成長係一個咩關係啊？好似我細啲嗰陣時咧，即係我後生嗰陣時，會好猶豫不決，好多嘢都好猶豫不決。雖然而家都有啲啦，但係會好啲咯，學習咯。好似我 from 你呢度咧，都會學習到嘅。你有時會逼我做選擇，揀啊，你揀啊，你揀啊，好衰樣。你中唔中意俾人逼啊？我唔中意俾人，我睇你點樣逼啊。有時啲語氣好衰樣嘅，我。但係咧，有時有啲情況你都係要逼住要選擇，即係你選擇嘅經驗多咗，唔係你冇多選擇，係你選擇嘅經驗多咗，你決定嘅經驗多咗，個成長就係你會更有信心去做下一個選擇。我覺得就係多做選擇就多啲成長。你逃避而唔做選擇，咁你就原地踏步。你就唔會有成長。因為選擇你就有經歷，咪有經歷咁樣就會成長。唔係啱定錯嘅問題啦，係經歷幾多嘅問題。又唔好賴人啦，賴人呢啲自我保護機制嘅，冇人恰你嘅，你唔使保護自己嘅。保護自己，唔通我嘅錯咩？梗係你嘅錯啦。有啲嘢成日講，未必每樣嘢都係要有人承擔嗰個錯，即係你唔需要揾你係罪魁禍首。我行錯呢條路，你係罪魁禍首，或者我係罪魁禍首，你要追究邊一個係做決定嘅人，我要拎佢嚟孭鑊，係唔需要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賴人呢個嘢，好似我講啦，自我保護機制啊，但係都係一個情緒嘅發泄啫。你賴完氣咁之後，其實你心裏做你都知道嘅，唔係你嘅錯嘅。不過嗰時好快，你係你揾啲人賴下發泄下嘅啫。咁你要分得出呢一點啊，唔係話你賴氣真係氣嘅錯啊，唔係嘅。有時係冇人嘅錯，有時係你自己嘅錯，你係少揾人賴下嘅。當然你道行高啲，咁你係修行到嘅話，咁你唔會賴人啦。呢一個道行我未達到啦。繼續啦，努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造成我心理負擔，我以後都唔會選擇啊。全部等你選嘅之後，你冇得賴啊，一唔係賭啊，我唔會揀，我唔會揀啊，我唔會中招啊，我唔會再揀啊。第一追啊！最後一個咧就係呢個社會壓力同埋個人選擇。有時我哋做嘅好多選擇咧，就係 conform to society norm 啦。人哋讀書揾工結婚生仔，我哋咪讀書揾工結婚生仔。所以我哋有好多嘅選擇都係好配合呢個社會嘅一個 norm 常態。你覺得你係想接受呢個社會嘅常態啊，定係你想走出一個唔係太正常嘅一條路？出條血路啊！其實我覺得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，就已經唔係一個社會好常態嘅。雖然唔係常態啦，但係我發覺係有一個 movement 嘅，即係人人會有醒覺咗，覺得常態唔係好掂，所以慢慢開始有人學習，係咪有另外一條路？即係我哋唔係先鋒嚟嘅，其實都有好多先鋒嘅，不過唔夠多啫，所以唔係常態。如果你話嗰個社會嘅 norm 啊，就好似如果你喺大城市嘅話，個個人全部都要名車名牌大屋，你就會覺得，你身邊個個都係咁樣啊，
如果我拎一個好 cheap 嘅包包咁樣啊，又好似唔出得嚟見人嘅喎，我着到咁樣衰，我唔出嚟見人嘅。冇化妝啊！冇化妝唔可以出嚟見人㗎。如果你個社會係咁樣，多唔少你會被影響啦。呢個就係嗰個呢個常態係會影響個人嘅選擇。好似你話學業嚟講，要讀名校，個個人一得送佢仔都讀名校，讀名校先係好嘅，你就有種壓力啦。哎呀，我都要送我仔都去讀名校。其實好多人應該冇送佢仔去讀名校，但係佢有嗰種壓力咯。哦，你嘅圈子，如果你圈子係嗰種樣嘢都要名牌啊、名校啊，咁你就會造成嗰隻先係正路，你就要向嗰個邁進。所以就算你嘅性格唔係咁樣都好，你都會覺得你都要揀嗰種，你都要揀嗰個方向。呢個就係嗰個社會影響緊我哋每一個人嘅嗰個選擇。仲有就係頭先所講咯，社會對成功嘅定義係咩啊？高薪啊，你有錢啊，越有錢你就係越成功。我哋從細會被呢一個咁樣嘅環境啊，呢種聲音喺呢度咁樣長大，所以你先會覺得我一定要揀呢條路，呢條路先至係可以邁向成功嘅。揀課程嗰陣，邊一個行業最賺錢啊？揀你啦！就算我唔中意都好，我都照揀啦。所以個人嘅選擇係會被呢啲種種會影響到。所以有一樣嘢我係幾慶幸嘅咧，就係我屋企人啦，佢冇灌輸太多啲俾我，或者佢冇強行覺得你應該要咁樣做，所以我係唔會有太多呢個綁手綁腳嘅嘢。咁我有個意見，有個睇法嘅，就係我覺得呢個社會咧，第一，我感覺上大多數人都唔開心；第二，我覺得大多數人都冇發達，即係冇得到財務自由。由此可見係唔應該跟大隊啦。如果你跟大隊嘅話，你通常又唔開心又冇錢咁樣咯。又或者你有錢之餘，你係脫離唔到一直要賺錢，一直賺錢嚟維持你嘅開心。係啊，呢個就又另外一個話題啦。乜嘢係唔識？所以我覺得跟大隊咧係冇乜好處嘅。They give you a false sense of security 啫。大家都咁樣做，我咁樣做就冇衰噶啦。你諗住自己冇衰啊？所以我覺得係都冇話特別差啦。但係我都冇覺得有咩特別嘅好處，一定要跟大隊。除咗你話社會壓力呢個嘢，有時有一啲人叫做 contrarian 啊，即係特登講出一啲同主流嘅一樣。即係人哋話佢會升嘅，佢又話會跌；國家俾啲福利窮人係好嘅，佢又話唔好係精神嘅，或者一日食3餐好又唔好之類啦。我初初諗住呢啲人咧 contrarian 咧係特登冇嘢揾嘢嚟講，顯出係特別，我係要顯出係與眾不同。之後我覺得我無知啊。之後我發覺咗其實佢哋講嘢係有理由嘅，有啲知識盲點係我哋唔識嘅，然後佢嘅 contrarian view 係有道理嘅。係我以前無知嘅啫，所以有時我覺得係可以反方向思考啦。社會話咁樣，你可以反方向思考，係咪反方向行會更加好啊？點解啊 Blue pill or red pill？所以唔跟大隊嘅嘢咪一定唔好，殺出條血路都未必好。所以我覺得係唔關跟唔跟大隊嘅事咯。你要有知識，然後你思考，然後你諗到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嘅路。做決定係要咁樣，我係認為跟大隊為咗有安全感，原來就係做一個唔係幾啱自己嘅決定，或者唔係一個太過正確嘅。逆心而行，逆心咗，咁跟咩？連個心都逆埋咯。係咯，所以咪去跟人哋啦，去逆心啦。哦，我話你叫我逆心而行，死咯！我哋係順道而行嘅，順道而行啊！唔好逆心而。今日我哋嘅人生選擇題就到此結束啦。分享完畢，大家有啲咩意見啊，或者你嘅睇法啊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啦。好嘅。